雞腿貓短線團又返嚟啦，估唔到今次會做咗馬戲團嘅表演嘉賓㗎喎，仲會同大家嚟到廣州荔枝灣行下荔灣湖公園，同埋品嚐當地特色美食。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睇片之前記得免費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記得撳埋鐘仔搶先看，咁就唔會錯過精彩嘅內容啦。大家好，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今集我哋有跟短線團，就會參加百達旅遊所舉辦嘅清遠純玩2天團。呢個團最大嘅賣點就係可以去廣州融創樂園睇國際大馬戲，同埋會喺清遠度食走地雞三雞宴嘅喎。團費平一價錢98蚊位，價錢嚟講真係冇得輸。我自己今次係第2次跟呢個團啊，所以呢條片會結合我2次跟呢個團嘅影片。今次呢個98蚊純玩2天團行程都好豐富，我陣間會逐一介紹下。出發前一日，百達旅遊就會發 WhatsApp 俾我哋團友，提醒我哋團友集合嘅地點、時間、導遊個名、佢嘅旗號，最重要呢就係佢嘅聯絡電話。有任何問題呢，可以直接同導遊嗰邊聯絡。出發當日早上嘅9點15分，我哋就喺深圳灣口岸集合。我哋同導遊報到之後，導遊就派發呢張貼紙俾我哋黐上身，方便佢哋去適應。貼紙後邊呢，都已經安排咗我哋嘅組號同埋坐旅遊巴嘅座位編號。點好名齊晒人之後，導遊就帶我哋行去旅遊巴停泊處嗰度上車。呢度人多車多啊，所以我哋一定要跟實導遊，認住佢個旗仔 number， 咁就冇問題噶啦。早上9點半，我哋就上旅遊巴準備出發。熱烈歡迎各位貴賓參加我哋百達旅遊嘅融創馬戲清遠2天團。喺呢度咧，自我介紹下先，我咧係一個導遊，小姓麥。你哋嗌我阿麥，或者嗌我肥佬，或者嗌我肥佬麥都得噶啦。喺呢度咧，阿麥咧正式同各位打下招呼先。早晨，早晨，好嘛？好。導遊簡單自我介紹同埋講解下個行程之後，就向我哋每名團友派發1支樽裝水。原來係農夫山泉嚟嘅，好抌本啊！仲有派呢個紅色膠袋俾我哋裝垃圾用嘅。我哋而家去廣州，廣州邊度咧？廣州係最原始、最繁華嗰度。即係早期最繁華嗰度，唔係話依家起啲高樓大廈嗰度啲商業中心，唔係係最有廣州代表性嘅，係有呢個歷史嘅底蘊同埋咧佢呢個知名度同埋咧事實上咧有好多食嘅嘢喺嗰度，咁我哋就去呢個地方，廣州嘅荔枝灣涌嗰度有咩咧？有呢個廣州酒家，亦都有泮溪酒家，聽過未啊？泮溪酒家我哋咧基本上咧團咧行呢條線嘅話咧，個車基本上就停喺泮溪酒家嘅，因為咧佢隔籬咧有個咧公園，咁咧就喺公園嗰度咧亦都係上落車。旅遊巴準備上高速公路之前，就會先嚟到萬傾沙服務區俾我哋去個洗手間。我哋會喺呢個服務區逗留20分鐘。呢個服務區都有個便利店俾大家咧可以買下少少嘢食嘢飲。你唔好理我哋公司賺唔賺錢先，之前你去過嘅，佢有冇要你去買嘢落閘放狗嗰啲啊？冇啊嘛，但係佢係會要你去菜街市，即係好似你哋叫街市，我哋叫批發市場。你可以大量採購啲嘢，陳皮又好啊，杞子又好啊，菜市場嚟噶土鳳梨又好啊，黨參沙參咩參都好咁甚至咧可以買2斤燒肉翻去。有啲人咧就唔信啊嘛，我哋呢個團好似呢條線一樣，報名98蚊，哇！我哋咧每餐今晚黑個餐中午呢餐唔包你啊，你自己揀你中意食，整仔粥咩炒粉佬嗰啲嘢晚個餐3隻雞，一台一圍3個雞，你轉幾多圈你都有得食嘅。平時我一隻雞咧轉咗圈到啦，去到你嗰度冇啦。嗰隻雞佢一上嘅時候咧上到側邊 ，OK 你客氣轉咗嗰邊去，一轉10個人之後翻嚟你呢度，你老實講啊，你有冇邊個靚嘅留翻俾你啊？我講實話就叫做基本上冇啦。我擺多隻雞，擺多隻雞都可能冇啊！我再擺多隻清遠雞，俾你食到夠3隻雞，應該冇其他公司做到啊！我哋公司點賺錢啊？其實咧佢係一個新公司。新公司即係叫做咧，你想入呢個市場嘅時候點辦？其實咧係一個大嘅難題嚟嘅。好嘅開頭就成功一半，
佢一定咧未來咧，佢諗住咧都係做到大公司去。中午12點幾，我哋就到咗廣州荔枝灣，大約有個半鐘嘅時間俾我哋自由活動，自己喺呢邊揾嘢食。相信大家都聽過食在廣州呢句說話，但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下一句味在西關呢？西關曾經係廣州最繁華嘅美食中心，呢度嘅美食有幾百種咁多嘅，匯集咗粵菜中最傳統，亦都係最經典嘅菜式。時至今日，西關係屬於荔灣區大部分嘅地域嘅，所以呢個團第一站就先嚟到荔灣區，等大家自己發掘下有啲咩美食。首先我就去咗呢一間餐廳，叫做松記竹升麵。咁佢哋喺廣州都有幾間嘅分店，入到嚟就睇下佢哋個餐牌先。普遍雲吞麵嘅價錢都係10零20蚊左右。咁我今次就試佢哋嘅瑤柱雲吞麵，呢個係細碗嘅份量15蚊。佢哋嘅雲吞裏面嘅餡料真係有瑤柱喺度嘅。個麵食落去呢，彈牙，而且帶少少嚼勁，所以食起嚟個口感都幾好。有啲朋友唔中意食竹升麵嘅話，可以揀河粉嘅。我仲嗌咗碗湯，就係呢一碗牛筋丸紫菜湯。呢個湯嘅牛筋丸一共有4粒，牛筋丸嘅味道都唔錯。不過呢個湯嘅味道呢，就爭緊啲啦。我自己就有啲後悔嗌咗呢個湯嘅。我哋喺荔枝灣呢度都試埋好出名嘅荔銀腸粉。廣州嘅腸粉原來係嶺南非物質文化遺產嚟嘅喎，難怪佢哋招牌會寫住非遺呢2隻字啦。入到嚟餐廳，我就俾已故著名食家蔡瀾先生嘅親筆題字吸引住。睇相見到蔡瀾先生笑笑口咁樣，相信呢間嘢有料到喎。藝人腸粉除咗賣腸粉之外，粥粉麵飯佢哋都有賣嘅。我哋今次經美團買咗個蔡瀾套餐3件套，價錢係33個8，就有3款唔同嘅嘢食。呢3款嘢食仲可以自己揀添嘅。荔灣艇仔粥係佢哋餐廳招牌菜之一，亦都係美團網友推薦嘅第2名。艇仔粥個粥底呢，好綿滑，好易入口。艇仔粥面嗰層呢，會見到有啲蛋皮喺度嘅，啲蛋皮其實有炸過下嘅。而且裏面嘅餡料除咗有蛋皮之外，仲有花生米、魚片、蝦仁等等。咁魚片呢就冇乜刺骨嘅，而且食落去都嫩滑。跟住就係招牌三寶腸粉，就咁買已經33蚊，所以嗌美團餐就最抵食。腸粉個皮薄到可以透光咁樣嘅，裏邊嘅餡料有牛肉、豬肉同埋叉燒，個肉感呢好豐富啊！再加埋佢哋嘅腸粉豉油一齊食味道更加之一流。最後嘅港式炸雲吞係美團網友推介嘅第1名。雲吞食落去好酥脆，咁可以配埋個粥一齊去享用，又或者可以點啲茄汁去食。最後我哋仲去咗附近一間叫做牛腸記牛雜度食翻碗牛雜粉。佢哋嘅牛雜標榜係自家牛場出產仲要係新鮮嘅牛雜嚟嘅。今次呢，我哋就嗌咗個大滿貫牛雜，麵底就揀咗沙河粉。佢哋嘅牛雜真係好出色，煮到好入味嘅，而且係新鮮牛雜嘅關係所以味道方面更加之好味。原來沙河粉係用咗廣州白雲山嘅泉水去做嘅，沙河粉食落去好爽口。呢碗河粉28蚊真係好抵比嘅。我哋食完嘢之後就喺附近荔枝灣涌道行下。呢度呢，我哋會見到一座文塔嘅，叫做雲津閣文塔。呢座文塔嘅歷史都悠久嘅，相信喺明朝至到清朝期間已經建成。根據民間傳說，文塔呢係供奉文曲星，掌握文人蘇客功名命運嘅神塔。只要文曲星手執一筆，邊個呢俾呢支筆點中，就可以高中進士、舉人等等嘅科舉功名。所以文塔建築外形好似一支筆尖咁樣向上嘅形狀。荔枝灣涌呢度原來有得坐遊船嘅，由文塔出發去到永慶坊嘅。不過收費一啲都唔平，成人單程收費要65蚊，長者嘅話都係平20蚊啫。見仲有時間，我哋仲去埋荔灣湖公園。咁呢個荔灣湖公園其實都好大嘅。佢嘅總面積大約有27公頃，
睇返歷史，原來呢個地方啊曾經大量種植荔枝。時至今日，公園裏邊啊，除咗有湖睇之外，亦都有餐廳、舞廳、茶座同埋多種嘅遊樂設施，逐漸成為集遊覽、文體、娛樂、休息為一體嘅綜合性公園。我哋喺園入邊見到泮溪酒家附近啊，有得玩遊船嘅喎。咁遊船就分兩種，腳踏船嘅收費係70蚊，可以玩30分鐘。如果想輕鬆啲嘅話，電動船就好啲啦，100蚊一樣都係玩30分鐘嘅。行完荔枝灣涌，夠時間就上返旅遊巴，準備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啦。大約搭咗1個鐘車程，我哋就嚟到廣州融創樂園，準備入場欣賞融創奇幻國際大馬戲嘅表演。好啦，各位，我手上揸住嘅咧，係我哋睇馬戲嘅票，一人手攞1張，咁咧入去嘅時候咧，就俾個驗下票就可以入去啦。咁至於喺邊度咧，我依家先派票你哋先，咁啊跟住我會帶你一地入去。導遊就向我哋每名團友派發呢一張入場票，呢張入場票就係俾我哋睇大馬戲嘅時候入場用嘅。睇完個幾鐘嘅表演之後，我哋就慢慢行返去旅遊巴，準備出發去清遠。我哋大約搭咗個半鐘車程，就嚟到清遠雲海閣酒樓度食晚飯。今次呢餐叫做清遠招牌葱油雞3雞宴，有主角葱油雞之外，亦都有豉油雞同埋手撕雞嘅，仲有例湯、三色豆。呢個碟呢就係腐竹，仲有豆腐、鯪魚球、炒菜，仲有蒸鯇魚，最後飯後水果就係橙。食完飯之後，我哋搭咗15分鐘嘅車程，就嚟到清遠瑞豐酒店。好快導遊呢就派發房卡俾我哋。房卡上面呢都有張早餐券啊，俾我哋第二朝食早餐嘅時候用。入到嚟酒店房個樣就係咁啦，正正常常，其實就冇咩特別。入到嚟左手邊嘅位置會見到有掛衫嘅空間，下邊呢我哋會見到有個電風筒啊，而門口入嚟右手邊就係洗手間，就咁睇都好乾淨企理。洗手盆隔籬會見到有牙刷、梳等等嘅清潔用品。呢度呢就係淋浴間，個空間都足夠嘅，唔會話有種好逼嘅感覺。裏面有洗頭水同埋沐浴露提供。
佢哋個 bar table 呢有提供電熱水壺同埋茶包，最緊要有樽裝飲用水免費提供。電視機就係咁啦，不過呢就睇唔到香港電視台啊。酒店職員同我哋講啊，可以睇下廣東台啊，廣東台都係講廣東話噶嘛。房間都係提供即棄拖鞋嘅，咁大家就唔使赤住腳周圍喺間房走啦。今次我係入住大床房啊，張床呢個尺寸都 OK 嘅，都幾大嘅。最後房間近窗邊位置都有張台同埋2張凳俾人坐低食嘢用嘅。房間望出去嘅景觀就係咁啦，其實都冇咩特別。酒店附近嘅餐廳、按摩店、便利店一應俱全，好多選擇啊！甚至係食糖水嘅鋪頭啊都有嘅。喺酒店行過2個街口就係朝陽里步行街啦。呢條街啊好多嘢食啊！見到佢哋燒雞啊15蚊一隻啫，咁鬼平。呢度仲有啲鋪頭係賣長沙臭豆腐，10蚊就有交易啦。咖喱魚蛋呢一檔啊5蚊15粒咁多啊，真係好平啊！再誇張啲啊，就係呢個全場牛雜1蚊一串喎，買夠15蚊仲會送王老吉，咁啊梗係試下啦。呢兜呢都買咗20蚊啊，味道方面真係一般般。呢條步行街啊越夜越精彩，見到好多本地人都會喺度食嘢買嘢嘅。喺度我哋食咗個糖水，呢個番薯糖水4蚊雞。我仲買咗啲臭豆腐啊，返酒店食嘅。呢兜臭豆腐啊10蚊雞啫喎，浸住湯嗰啲臭豆腐啊，食落去呢好 juicy 啊！咁呢度呢仲有啲炭烤生蠔賣嘅喎，咁我就買咗啲2蚊隻生蠔啊，慢慢炭嘅。第二朝7點零鐘起身梳洗完之後，就落去酒店嘅2樓餐廳享用酒店嘅自助早餐。我哋入去食早餐之前就要出示呢張早餐券，冇呢張券呢就入唔到去食噶啦。自助早餐大家就千祈唔好咁大期望，始終呢間酒店唔係啲咩高級酒店，所以佢哋嘅早餐水準呢一定係一般噶啦，但係叫做有啲嘢食俾大家食下。呢個叫清遠，知唔知啊？清遠底下一個區叫清心、清城2個區，係咁樣啊。咁我哋咧依家出發咧，就大概咧係半個鐘頭嘅車程，就去到嗰個清遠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景點，叫做咧係旅遊區啊，叫做古龍峽。古龍峽啊，咁古龍峽玩咩嘅咧？其實佢嘅內容咧，同我哋今次嘅內容咧係真係好大嘅。佢入邊嘅景點嚟講咧，個內容咧就係漂流啊。最早嘅時候就漂流，咁後尾咧就搞呢個係嗰啲玻璃橋。好啦，咁佢後尾咧搞得靚啦，即係話咧賺到錢啦，咁啊將周圍咧搞靚啲。咁啊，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睇下呢個河谷。河谷咧就好似一個公園一樣啊，百花盛開，青山綠水啊。早上9點鐘，我哋喺酒店退房之後，就搭咗40分鐘嘅車程嚟到古龍峽。古龍峽係位於清遠市清新區，係一個集峽谷、漂流、玻璃觀光設施於一體嘅旅遊景區。佢係以壯麗嘅峽谷、刺激嘅漂流同埋驚險嘅高空玻璃項目聞名。被譽為南粵小張家界同埋世界高空觀光新霸主。我哋呢個團今次嚟到古龍峽，純粹喺外圍度影下相、參觀下嘅啫，並唔會入場玩漂流、行玻璃橋咁樣嘅。喺呢度我哋會有1個鐘時間啊，俾我哋周圍行下。見到好多團友啊，都喺度影下相或者坐低休息。
不過講真，嚟呢度唔係入場嘅話，真係冇乜嘢特別好睇。又或者呢個行程純粹係睇人哋入場去古龍峽度玩。古龍峽外圍呢度呢，都有個美食長廊㗎喎。如果你想買啲嘢食嘢飲嘅話，呢度都有嘅。仲有啲鋪頭係賣藥材嘅，譬如依家見到嘅牛大力啊。仲有一個賣精品嘅鋪頭，仲有一間呢度呢，仲有個古龍峽主題郵局啊，俾人影相打卡。亦都有賣明信片嘅喎，古龍峽主題嘅明信片3蚊一張。隔籬呢度我哋見到有冰箱貼賣嘅喎，睇到個價錢仲得人驚啊，要49蚊。咁如果對車仔玩具有興趣嘅話，呢度都有賣嘅。仲有賣零食嘅地方啊，15蚊任揀喎，呢個啊比較經濟啲。我哋行完古龍峽之後，就上旅遊巴去到下一個景點，就係清遠嘅松江批發市場。呢度呢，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鋪頭，例如有五金、零食、日用品、文具、藥材等等，應有盡有。同團好多團友喺呢個批發市場啊，都收穫咗唔少嘅戰利品。見到呢間鋪頭啊，有唔少嘅餅、蛋糕仔、蛋卷賣嘅喎，仲有得試食添㗎，試啱先決定買唔買啦。呢個批發市場啊，仲有菜賣嘅，唔同嘅蔬菜、蔬果，仲有賣菇嘅鋪頭。見佢哋嘅價錢啊，普遍都好平嘅，難怪我見到有啲團友啊帶埋買餸車過嚟啦。中午12點半，我哋就到咗12C廚嗰度食午飯。今餐團餐同前一晚嗰餐晚餐都係一樣三雞宴嚟嘅。整體嘅味道同前一晚嗰餐都差無幾，我自己覺得整體都唔錯。比較起豉油雞，我自己啊好鍾情佢哋嘅燒雞喎。佢哋仲有蒸蛋食嘅，蒸蛋呢就會加啲蜆喺上面，仲有腩肉炒菜花喎。呢碟呢係黑豆腐嚟嘅喎。仲有成日喺團餐都見到嘅鯇魚，仲有肉絲炒豆角、肉片炒蓮藕、上湯浸時蔬，最後嗰盤同尋晚一樣都係食橙嘅。食完飯之後，我哋搭旅遊巴準備返去深圳，車程大約係3個鐘嘅關係啊，所以中途會停低喺服務站。晏晝3點鐘左右，我哋就嚟到麻涌服務區，會喺呢度逗留20分鐘嘅。呢個服務區嚟講啊，都算好新淨同埋比較大啲嘅。裏面有幾間嘅餐廳、便利店同埋一啲零售商店啊，例如賣衫嘅鋪頭。咁我喺度都食翻碗豆腐花先，薑汁豆腐花10蚊雞咁大兜，又真係幾抵食嘅。其實呢，我都背得出嘅，只不過我怕呢，我嘅表演呢有失誤，咁傷咗大家雅興就唔好啦，掃咗啲雅興。紅日微風吹又渺，雲外歸鳥知春曉。那個愛早夢一覺醒來，床伴蝴蝶飛走了。多謝，好嘅，做得好啊！晏晝5點鐘，我哋就返嚟深圳灣口岸解散。我哋喺落車位行過去深圳灣口岸都係幾分鐘嘅事。之後我哋就經口岸返返去香港。最後我就想講下今次跟團嘅費用，每人嘅團費係98蚊，而導遊服務費每日係80蚊，所以2日加埋係160蚊。所以呢個團每人嘅費用係258蚊。如果呢一個人報名嘅話，係需要收房差費用嘅，而呢個房差費用係幾多，就需要向旅行社職員查詢啦。最後大家報團嘅時候，旅行社可能會徵收你嘅保險費，但係呢樣嘢就唔係強制要加嘅，就根據翻你自己個人情況去決定啦。
多謝大家嘅收睇啊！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